各位兄弟，大家好，我係 Ben Sir。咁我哋五金鋪咧係有其中一個系列啦，叫 Demi 嘅 P 加啦。咁佢有不鏽鋼喉嘅卡雅配件同埋喉埋嘅。咁我哋之前咧就冇翻一啲包膠不鏽鋼喉嘅。咁而家咧就翻咗啦，翻咗貨。咁呢個就嗰個實物啦，包白膠嘅不鏽鋼喉。咁我哋已經上咗架啦。咁翻咗個尺寸有咩咧？就有4分、6分、1寸都有包膠喉。咁咧，如果各位兄弟有興趣咧，可以去我哋網店自己落單。咁佢嘅長度咧，每支咧就3米，係啦。咁今日呢條片咧，除咗要話俾大家聽有呢個產品之外咧，我哋會有另一個套餐因應不鏽鋼卡雅呢個系列咧，會有另一個套餐俾大家去選擇嘅。嗱，今日我哋另外一條消息係乜嘢咧？另外一條消息就係咧，我哋原本 Demi 佢有自己嘅卡雅機嘅，有一部短身少少嘅。咁而家我哋已經落咗架唔再做。因為原因係咩咧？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個維修售後咧，可能冇威克斯啲大牌子做得咁好嘅。咁我哋就決定咗同威克斯深度綁定啦。咁我哋咧就以後五金鋪啦 Demi P 加呢個系列咧就會係標配提供威克斯嘅卡雅鉗。呢個就係實物啦。咁佢呢隻卡雅鉗就稍後嘅時間咧，威克斯咧佢會有另外一條片去比較深度去介紹呢把鉗嘅功能同特性啦咁呢把鉗我喺度講少少就係佢係因為佢唔係液壓式嘅，所以佢個速度快好多嘅機械式2秒至3秒嘅時間咧，其實佢完成咗呢個卡雅動作咁講翻正題啦，咁有新產品出啦，係咪？咁係咪有啲新嘅優惠啊？冇錯，我哋咧而家亦都提供咗一個早鳥優惠就係 for 呢個威克斯卡雅鉗嘅。咁大家可以睇睇下邊呢個宣傳海報啦。咁咧只要而家咧充值2萬蚊現金成為我哋嘅 VIP 會員，咁咧就可以送一套威克斯卡雅鉗。咁佢卡雅鉗個套裝有啲咩咧？我哋套裝就有一粒4.0嘅電池啦，有一部靜機啦，有2個鉗頭啦，分別就係4分、6分同埋會有一部6A 卡叉機俾大家嘅咁呢個就係套裝嗰個送嘅優惠啦。咁大家充值咗嗰2萬蚊嚟點用咧？你就可以喺我哋嘅網店買我哋全線 Demi 嘅產品咧，就都可以用呢2萬蚊嚟扣除嘅，即係好似一個預付款形式。咁咧就大家睇完呢條片，如果真係有興趣嘅，可以 WhatsApp 我WhatsApp 呢個電話。咁咧你就隨時同我聯絡，咁我就話翻你聽個程序個手續係點樣非常簡單嘅。